汁炆魚，好多酒樓大師傅都偷偷地嚟度食嘅，係完全冇喺個餐單菜牌上面嘅，或者唔係食客食家，你絕對發現唔到呢度嘅隱藏菜式。呢個食法真未有文獻記載嘅。今日喺順德大良食一間40幾年嘅老字號。哇！呢邊等緊位，哇！咁快坐晒人啦已經。即係佢有另外一間老店嘅，老店就係粥水火鍋，呢間就係食飯同埋飲茶嘅。大麻花啊、燕麥薄撐、鹹煎餅係超點，20蚊啫，還 OK 啊，手工做可以啊。大廳茶位都係3個8起嘅喎。好啦，等我介紹下今日我哋嘅聚餐成員先啦。首先我哋一家3口，呢邊就係我哋順德餐飲業嘅巨子，呢班內行人嚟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啲地膽係點樣嘅，呼朋喚友啊，問下呢度有咩撚手嘢，馬上點。我哋咪亂咁點㗎。呢度個廚房大佬有個首本名菜白汁炆魚，你問幾個經理係冇嘅，你再問多幾嘢佢先話可以整嘅。咁甜薄撐軟軟糯糯咁樣，呢啲絕對冇預製啊。表面好菜，甜絲絲，呢個煎得好脆，好有油香。食點心啊，四大天王啊，點會少得了啊？係咪？蝦餃，隻蝦餃3隻蝦，有爽有質感。順德本地好多酒樓大師傅都偷偷地嚟度食嘅白汁炆魚，呢道菜係完全冇喺個餐單菜牌上面嘅。以前咧順德有好多魚塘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叫做魚塘工或者順德工。咁喺魚塘旁邊咧，烹飪條件咧非常有限，只有一隻鑊嘅啫。咁呢道魚咧，有得叫頻鱗魚，有人叫頻紋魚，其實就係快手菜。魚塘邊一隻鑊就可以炆到條魚又鮮又嫩又滑。嗱，呢條魚係滑嘅，煎完啲魚都特別香好多。胡椒、野餐椒咁食落去咧，佢唔會話十分辣，佢只係口腔裏邊充斥有少少辣香味而已。有呢啲指天椒咧，先至更加之惹味。不過你可以用大頭、縮骨，甚至糖濕。今日呢條咧就係吊水鯇魚嚟嘅，呢啲咪技術啦。煎完炆完個魚皮都唔爛。呢個白汁炆咧，唔係西式嘅白汁，煎完啲魚肉之後咧，灒熱水，齋落鹽嘅啫，所以白汁就係天然嘅魚湯嘅湯汁，而一滴豉油都冇落嘅。咁啊，下邊煲底咧，台山潮境蘿蔔，好嘅蘿蔔，又爽又甜，水分又多，關鍵係冇乜渣。其實啲蘿蔔喺咁多魚湯浸泡之後咧，佢可以好充分咁去入味咯。即係所有行家過到嚟都要嗌阿鑑哥要整呢味嘢係咪？你唔睇周公片，你完全唔知道呢啲故事，知唔知道？呢個食法就係由魚塘工衍生出嚟。而家頻紋魚咧，到而家為止咧，都未有文獻記載嘅。喺順德老一輩人口口相傳嘅，呢個就係民間最質樸嘅飲食文化。3葱炒牛胸油，高溫激發佢油脂，將佢多餘嗰啲脂肪全部逼晒出嚟，剩低嘅就係甘甘香香嘅牛胸油。哇！呢個味道好好食，因為佢甜甜地，而且望下牛肉件都咁大件喎。哇！水牛肉撈醃過，但係冇醃得過分，仲有牛香有嚼感。呢個可以。跟住呢個點心咧，我都係咁掃街掃入嚟，見到好多人點啊，雜糧飯、魚仔啦、芋頭啦，仲有啲臘肉啦咁樣。又香又糯，跟住佢上面仲有少少瑤柱絲嘅喎，再加埋臘肉嗰種油香咧，就好啱冬天食嘅，食完都暖好多。有幾味餸係比較難忘嘅，首先就係白汁炆魚啦，3葱爆炒牛胸油，真係夠晒嘢味。咁啊點心咧都冇問題，都 OK 嘅。6個人消費係365蚊。呢個是蜆雞嚟嘅咩？係啊。哇，幾靚嘅。有一個釣魚場就唔對外開放嘅。當你嚟釣魚，中午冇飯食嘅時候咧，你去哎呀老闆，可以有啲小炒俾你供應咧，係特別正。就個釣友咧同我分享啊，佢話喺下石呢度咧有一個釣魚場，就唔對外開放嘅。我試下厚住面皮去扮釣魚，睇可唔可以呃餐飯食下先。嗱，應該就係呢個釣魚場啦。喂，但好似係暫停營業嘅。哇，師傅有冇口啊？冇啊。喂，師傅，一間可唔可以借個釣位幫我影張相啊？我扮下嘢得唔得？真係㗎！影完之後間同老闆講，我哋喺度釣魚嘅，計劃我哋今日中午就冇飯食，嗌我哋幫我哋安排一餐。OK。喂，老細，平時喺度釣魚都喺度食飯㗎係嘛？可以㗎。但係你有冇菜牌嗰啲㗎？冇菜牌嘅，有啲咩餸菜食咧？通常會
炸大腸，呢個係魚塘鄉村版嘅奧馬卡西。年30、年初一、初二，哇，全部有晒名。喂，老闆呢啲咩嚟㗎？過年訂嗰啲盤菜啊，即係朋友訂嗰啲啊？老細訂啊。哇，正喎！哇，望住個魚塘食飯，真係心曠神怡。今日釣友咧就幫我訂咗隻雞先嘅，燒雞項啦，同埋燒騸雞。咁啊，最近大家都中意食騸雞，因為唔係咁多地方有嘅。咁啊，呢度都有，好香啊！色澤金黃。可能大胸肉攰咁樣。好夠日子啊！比我食禾蟲燒雞嗰隻雞質要老，但我就覺得咁咬落去個髀就好爽。嗰個好爽嗰個位啊嘛。嗱，俾你整啖啊，試一啖啊！但係佢調味咧甜啲啲嘅，不過如果成隻你自己可以剪嘅咧，咁就可以更加保留更加多汁水喺度。嚟整嚿最鞋霎霎嘅雞胸肉，睇下咩 feel 先。你望落去鞋。但係佢由於隻雞嘅騸雞嘅日子佢真係夠，所以我咬落去呢嚿雞胸肉嘅時候，第一口嘅感覺同食雞髀係一樣嘅。當然佢冇雞髀咁滑，騸雞嘅雞胸肉嘅纖維係比雞項嘅肉質嘅纖維係好粗嘅。佢控制時間其實緊熟㗎咋。你白切雞啊，你都可以浸到個雞胸肉可以係唔鞋嘅，可以唔硬嘅都完全 OK。啲黃油嘅位啊，有肥油嘅位啊，咁你先係燒騸雞嘅。即係你揀佢嘅目的啊，你揀啲瘦嗰啲，你唔好食騸雞，你食雞項 OK 啊。嗱，睇落去咧個九大腸皮咧就好靚，有少少想裂開咁嘅感覺，你又知道佢炸到有幾脆。啊，佢喎，好似玻璃脆咁樣，呢個大腸好食。佢下邊有好多嗰啲自己醃嘅嗰啲鹹酸、紅蘿蔔酸啦，有蓮藕酸啦，有瓜酸啦，爽嘅，嗰啲渣感、顆粒感。未食過蓮藕酸，咁你就可以一嚿肥腸一嚿酸咁去解流。酸菜炆大頭、薑葱蒜啦、火腩啊，同埋自己整嘅酸菜，咁就係好共嘢一爐。你望下嚿魚雲，唔係我手震啊，係佢自己震咋。又滑又香，呢條魚好靚，好靚心。望佢個頭，望佢魚身幾粗啊！佢個頭同我個頭差唔多咁大嘅啫。啲魚肉啊，掉落去黐牙㗎，將咬落去鬆開下，即係夠唔夠身嘅，你係識睇啊呢樣嘢。燒肉啊，嗰啲瘦肉係爽㗎，好食啊酸菜，爽嘅，甜口嘅，唔係嗰種鹹到乸喉嘅。啊，呢個炆魚有一手。好啦，又嚟到總結時間啦嚇，燒雞好食嘅，當然就冇禾蟲燒雞咁正啦，就係缺少禾蟲，但係呢度隻雞咧就更加老身。咁啊，喂，原來我知道咧，呢個老闆啊，佢整盤菜㗎，即係好多啲老友記咧都會過嚟，即係揾佢打包盤菜。喂，過年咧，如果真係唔想自己整咧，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嚟。好啦，今日我哋4大一細埋單341蚊，呢個25蚊，呢個25蚊，呢個都係25蚊，全部25蚊。如果呢間鋪頭開喺我屋企樓下咧，咁我就日日唔煮餸過嚟食咧，都覺得抵嘅。今日呢個鋪頭亦都係冇名嘅、冇定位嘅，只有一個信息，就係一間學校隔離條細巷，一直行落去。哎，老闆你好啊，我到咗嗰個有個學校，係咪學校左手邊嗰條路行入嚟啊？係啊。哦，係咪呢度啊？Hello？哦，呢間嘢就係午市晚市都有。哦，喂，咁多人啊已經。4大一細。係會落單。哦，咁快落單啦？係啊，每樣嘢都係例牌25蚊。我哋5個人5樣嘢啦，點？夠啫，頭菜蒸肉餅幾好食嘅呢個。我咪頭菜蒸肉餅啦，5餸1湯，白飯任裝。係啊，真係白飯任裝㗎，2蚊位任裝。哦，家庭式廚房啊，好衞生，好企理嘅。望住阿師傅炒菜咁食飯咧，胃口都特別好啲，同你講。乾肉枸杞湯，家庭嘅省烹，不鏽鋼烹，成兜俾你。呢兜嘢25蚊，你覺得 O 唔 OK 咧？簡單滾湯咧就好甜啊，同埋食材都幾新鮮。嗱，呢兜25蚊嘅湯咧，咁嘅碗仔，目前飲咗10碗，咁但係剩翻5多左右。絲瓜炒豬面肉，咁有鑊氣咁大份，又係25蚊。豬面肉食落去好有咬感，撈味方面咧有鹽有糖同埋豉油，甜味偏多。絲瓜幫你刨晒皮，好靚仔整得呢個。哇，好香酒香啊！佢勾芡咧勾得幾好。首先佢唔係好水擎擎，呢啲真係好功夫啊！豉汁蒸鯪魚骨，
我覺得佢剁咗少少欖角蓉喺裏邊，有啲甜香，都係偏甜少少啊。所以你見到就算落咗咁多豆豉蓉都好咧，佢既有豆豉嘅野味，但佢唔會太鹹。順德豐就係咁噶，呢碟餸可以送一支九江嘅煎蛋焗排骨。咁啊，均安咧、龍崗呢邊咧好多煎焗骨咧，外邊一圈咧加埋煎蛋。煎蛋拌咗排骨食好好食，同埋我好中意順德排骨咧，切到細細粒啊，咁樣容易撈味，容易入味啊。薑葱焗大魚其實就係大魚頭嚟嘅，哇，好乾身喎，煎到金金黃黃，下邊係冇乜汁喺度嘅。呢間嘢口味幾甜嘅喎，所以每一樣菜咧好啱我口味。魚係新鮮嘅，咁薑米咧切到好溶，哇！呢個魚啊啜下一嚿，啜下一嚿有味。頭菜蒸肉餅，均安當地嘅淡口頭菜。都係甜，但係呢個我反而覺得就係個肉餅咧，可以再搭得實淨啲，味道冇問題啊。肉餅就削咗啲啲，啱一份咧，個份量的確係冇外邊嘅例牌咁大。呢個老闆咧都攞秤咧，去稱住個食材嘅份量嘅。佢哋係有一個出餐好嚴謹嘅出餐標準，做事好企理，好認真，同埋個環境好乾淨。首先佢地下冇積水啦，啲牆壁上面又唔會話哇分到全部都係油淋淋啊。其實喺粵菜嚟講，你要懂得落糖，懂得落糖咧先叫好廚師。5菜1湯，埋單係160蚊 ，OK。食魚腸啦，蒸鯪魚腸又係一口飽先嘅感覺。蒸蝦春餸飯神器嚟，我發覺。酸菜煮鯪魚泡同埋鯪魚腸，呢間鋪頭絕對有下次。你知唔知咧？魚腸呢味嘢咧，一係你唔好掂，一掂咧係會上癮㗎。1個月唔食魚腸係會身痕㗎。啊，呢間飯店咧應該係用個老闆個名咧去命名嘅。啊，如果你話我有未來開間飯店咧，應該叫咩名咧？家庭作坊啊，自己兩公婆咁啊幾個公仔做。咁啊啲有咩菜式啦？俾大家睇先啊，有釀鯪魚、香煎魚泡、蒸鯪魚腩、蒸鯪魚腸、蒸蝦春、鄉村版嘅板前料理。廚房廚師就喺嗰度炒啦，炒完就即刻攞出嚟呢度俾你食啦。呢兜湯幾錢啊？28蚊，真係28蚊，佢幾大兜喎，雞蠔9幾葉都真係好多。唉，正，料多啖湯都甜啲嘅。蒸鯪魚腸都係豉汁蒸，哇！一盞一羹，真係先，又係一口飽先嘅感覺。冬天呢個季節食，全年至佳季節，因為基本上餓腸，肚裏邊冇邋遢嘅嘢，魚泡加埋啖飯，魚腸，嗰啲魚油嘅甘香，一盞可以送半碗飯啊！因為佢蒸得好新鮮，佢冇乜腥味，真係鮮。喂，如果鮮同腥你都唔識分嘅話，你唔好食啦。好啦，呢個叫蒸蝦春，應該就係泥蝦，就係喺啲海灘灘塗旁邊有啲浮游嘅生物嚟嘅，送飯攞嚟。但係呢種微生物帶嚟嘅小海鮮嘅鮮味咧，佢係有嘅。呢啲完全都係送飯神器嚟，我發覺。不過仲有蝦春咧，如果俾我去整個咁靚嘅食材咧，我喺上面會放少少陳皮絲、酸菜煮鯪魚泡同埋鯪魚腸。呢間鋪頭全部都係食呢嘢嘅。酸菜炆咧就絕對係野味嘅。哦，好啱我口味啊！嗰酸菜咧令到啲魚腸化解咗啲漏嘅肥膩感覺，同埋佢本身調味方面咧，佢又落足夠多嘅糖，咁所以甜甜地嘅酸菜呢個咪對我嚟講最送飯咯。佢有部分嘅魚潤咧已經開始綿爛啦，甘醇油滋味。我呢檔嘢真係正，我哋嗌嘅全部都係啲魚雜啊嗰啲嘢，其實冇乜肉類嘅，嗌隻豉油雞去試下啦，個皮好薄啊，個雞骨都幾硬，肉質鮮嫩，有雞味，啲口味同我哋一樣，夠甜啊，夠甜嘅甜豉油蛋咧，你咁食落去咧先可口啊！啱啱我係埋單咧，老闆嚟話：不，我請你食啊咁，我話冇。總結下先。的確好食，咁如果你都係同我一樣係魚腸愛好者咧，你應該會幾中意嘅。蒸鯪魚腸、酸菜魚泡、魚腸、蝦春呢3個我嚟呢度嘅原因，絕對有下一次，梗係要收翻錢啦。只不過下次咧，你認住周生打電話嚟話要留蝦春咧、魚腸、魚泡，你第一個幫我留得噶啦，我就好鬼開心噶啦咁又。好，4大1細消費208蚊，老細點個關注咧？